大家好，我係浸信會呂明才小學嘅4B 班嘅江雅晴。我今日要同你哋做一個小實驗，就係用摺咗嘅紙擺落一盆水，睇下佢會唔會翻開。咁我哋要用一支剪刀嚟啦，跟住我哋可以用鉛筆嚟畫翻一個花出嚟。咁你喺呢張紙上面呢，你可以畫一個花嘅形狀啦，即係咁樣啦，好似，或者你可以畫一個圓形都得，跟住畫多幾個。咁就咁樣啦，跟住就要用呢個剪刀嚟剪開佢。咁呢個已經有一朵啦。有一朵。好啦，咁樣剪好3朵之後呢，就將佢呢啲反折埋入去，咁樣啦。跟住呢個圓形呢，就將佢剪開一塊塊。咁樣呢個側邊呢，佢哋就有啲咁樣啦，就將佢哋摺埋一齊，一個一個咁樣摺。咁樣啦，仲有最後一朵，呢就真係容易啲啦。咁樣摺完之後呢，咁我哋隔離呢度呢就有盆水啦。咁我哋將佢咁樣擺落去。
跟住又擺晒落去。跟住等佢一陣，睇下佢哋會唔會反開。咁都已經夠咗啦，跟住佢哋而家都已經開始越嚟越大啦。呢朵大花真係越嚟越大，睇一陣會唔會仲大？呢個圓形都幾好。呢朵花都係。好啦，咁我呢個小實驗就做完啦。你哋大家都可以返去試下喎，拜拜。